好啦，咁今日我會講下呢個練手臂嘅動作嘅。其實之前我都示範過啦，不過今日咧會講詳細少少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其實呢個動作咧係有名嘅，叫 dip 或者叫bench dip 係啦 ，bench dip 係啦。咁首先講下隻手嘅擺位啦。咁隻手咧應該就擺喺貼住 pat pat 呢個位置嘅，唔好擺太開啦。第二啦就係咧唔好擺咁入啦，如果擺咁入嘅話咧，其實手腕咧就會有比較大嘅壓力，咁就會耳痛。擺出少少咧，手腕就冇咁痛啦。貼身擺出少少啊。咁跟住腳究竟擺邊個位咧？梗係伸直啦定曲咧？咁其實隻腳嘅擺位咧就嚟調節個難度嘅。咁譬如你啱啱開始做嘅話咧，就可以曲腳先啦，大概90度，咁就會容易啲啦。伸直或者擺出啲咧就會難啲啦嚇。咁呢個就要調節難度嘅。咁跟住就講下做幾深啦。咁其實咧係越深越好喎。即係譬如我做嘅話咧，我會做到 pat pat 差唔多掂地，再伸直晒手嘅，係啦，就唔會話整親嘅。如果你柔韌度夠啊，或者係本身關節好傷嘅話，盡量落深啲上晒，咁就會最好嘅。咁上嗰時呼氣啦，落吸氣啦。咁究竟每一 set 佢都練幾多下咧？咁其實就可以譬如話每日做大概3至4 set 啦。每一 set 咧有咁多下做咁多下，就盡量做。即係譬如第一 set 可能你夠力啲嘅，咁可能做到譬如15下。第二 set 就得12下，跟住8下、6下都唔出奇嘅。就每一 set 盡量去做啦，有咁多下做咁多下。不過咧就唔好太快，大概做咁嘅節奏咯。因為太快嘅話咧，你易做錯而個訓練效果都冇咁好嘅，所以咧唔好做太快，就係咁啦。咁有問題嘅話，再去翻我嘅Facebook嚟問翻我都可以。